個問題就在於咧，呢一個實驗係一個好好嘅嘗試，俾我哋睇當我哋喺生活嘅場景入邊，如果我哋完全 rely on 一個大數據語言模型，某個語言模型嘅會發生咩事？咁如果佢管理一個城市會喺15日之內或者係7日之內死晒啲人嘅話，咁你放喺我哋公司入邊，當我哋 apply 一個語言模型，佢我哋公司作為佢好主力嘅做決策嘅人，佢係咪都係等於佢會搞死我公司咧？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，阿伯樂點睇？或者呢個實驗入邊有冇咁樣嘅 implication 咧？係啊，其實已經係發生緊㗎啦，已經，只不過就唔係喺一個即係國家或者係 community 嘅管治嘅層面，而係喺一個股票交易嘅層面，或者係一啲crypto 嘅 trading 嘅交易嘅層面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睇翻crossover 啦，即係由 AI 我哋跳翻去 Web3 嗰個範疇咧，其實好多 Web3 啦，即係第三代互聯網區塊鏈上面嘅一啲crypto trading 嘅 bot 咧，已經係用 agent 嚟到運行緊。OK，而 agent 同 agent 之間咧係互相溝通緊，係去做 transaction 噶啦，已經。咁所以喺呢個咁嘅大環境之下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係睇到有好多古靈精怪嘅現象。有譬如話係好短時間內有好多嗰啲 AI agent 可能係會做事啦，識得咁做事之後咧，就跟住就hit and run 嗰隻，即係點講即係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就做咗個勢出嚟之後咧，就全部係賣晒。我哋開始已經係見到呢啲好古怪嘅現象，咁係要好小心，真係要好小心。咁呢個係做喺股市喺股票上面都出現，定還是淨係 crypto 啊？crypto 界係 crypto 界，因為依家最快 AI agent 咧，能夠係最快做到 algo trade 嗰部分，就係喺 crypto 嘅世界入邊。咁所以咧，已經係有一班朋友仔咧，已經係利用最先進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咧，係做咗一系列嘅 AI agent。係專 crypto trading，而 crypto trading 入邊咧，佢哋自己本身亦都係大家係互相同大家係傾偈嘅，大家互相 trade，咁所以就已經係鬥到嗰個軍事競賽，已經係鬥到係好劇烈，入邊係好劇烈，咁誒做咗一啲好多假象出嚟，係真係可能係 trap 嚟嘅，係去引其他啲 AI agent 係去落注，然之後佢自己就 exit，就 pump and dump 嗰類型咁嘅設計，已經係睇到嘅。